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嘅 Survival Game 嘅 Team Mod 啦，出咗 Team Mod 啦，終於，好嘢，好嘢。我哋而家人數係8個，紅隊、藍隊7個，同埋綠隊7個，而藍隊咧係 VIP 係仲多嘅，超多 VIP 嘅。嗰度有一個，哇！真係好多 VIP 咯，男仔玩硬啦。咁我嚟等下啦。好啦，都差唔多啦。好啦，衝啊！唉，哇！我都唔要金啦，要啲食物先。好啦。裝夠晒啦，然後揾翻自己啲紅隊人先。有個帝國軍喎。跟住佢先。會唔會好可靠啊？唔知個隊友。可唔可靠嘅隊友？有乜驚啫？我哋兩個都紅隊嘅。多數都係紅隊贏咯，發現係。我個 teammate 咧，哇咁快！有人已經死咗咯喎，死喺綠隊手上，唉，真係慘。嗰度，哇咁恐怖咩？你有冇傷先？沉傷之旅，哇 VIP 走！哇what the fuck！救命啊 ！VIP 仲多，實在呢個場啊！ VIP 跟住嚟咯，唔知點解係。哇咁快都跟住你，睇滅咗我隊先啊！好，前面有啲 VIP 啊，同佢相撞先。嗱 VIP 唔好殺我住，後邊有個what the VIP， 我跟住你先。然後應該後邊個 VIP 就會跟住呢幾條友啊，應該就會引狼入室啊！ Help me！ Oh shit！ 我可以走啊，可以走人㗎已經。sick！ 我俾人喺後邊殺咗添。No！what？ 哇，好恐怖啊！真係好恐怖啊！實在。咁我等下先啦。好啦，準備開場啦！哇，開場咯！衝啦，當然要。冇攞個箱啊！哇！你叫我點玩呢？冇武器㗎，但係用個空甲嚟打人。希望今次啲 teammate 識做啦。揾翻啲人先。喺嗰度有人。我用呢個金空甲打人，冇可能的事情變成有可能。哇！人哋用木棒都好過我啊！我用呢個嘅金空甲。哇咁快咩？殺得咁快？我都要揾翻下啲箱，俾我攞啲嘢食啦。我都唔知點解一入嚟係咁少血咯。有北啊！哇，嗰度有人。揾翻啲隊友先。喺嗰度有山喎。揾啊！去嗰度睇下有冇傷先。哇！而家真係啲 VIP 家真係多到唔知點講啊！喺度狂殺人，好似殺戮咁樣。希望上面有箱啦，俾啲嘢食我，俾件蛋糕啊！蛋糕係超正，可以即刻回你啲血嘅，食一啖咪回一格，好正。希望揾到。有箱 ，yes。好彩有食物啫，又係冇武器俾我嘅，求下你啦，大哥，大人有大量，俾個
俾一啲武器我防身啦。哇！都回得七七八八啲肌肉度已經得，盡量唔好跑，用金剛腿咧，金剛腿打人。哇！啲綠隊而家都開始勁啦，而我係冇一樣武器都冇咯，用個金甲打人，哇！唔好跌落去，揾翻啲天命，哇！都多個天命都，中間冇人留守，好，我哋要揾下啲箱先。冇喎，嗰度有人，唔好去。睇呢度有冇人先。哇！有人啊！即係應該呢度應該啲箱已經俾人攞咗啦。呢度一定有箱。啊！有嘢喎，竟然未有揼到。哈哈哈！發現唔到呢度有箱就俾我攞咗，唉，好失敗啊！我點解回唔去嘅？回唔到血嘅點解？快啲幫我回下啦喂！求下你啊 ，My God！ 求下你幫我回下啲血啦，唔該！真係好恐怖啦，而家係極為恐怖。哦，得啦！我都估到嘅，一定係咁嘅，一定係出咗北。你見到係好似好差，哇！有，快啲衝入去！起碼俾把劍我啊，俾把好啲嘅武器啊嘛！唉，廢武器！唉，有翻啲好嘅武器啦 ！I love you！ 俾翻啲好較為好嘅武器，哇！打伏機啊！仲係冇頭盔咯，係咩啊？配包先，得啦，將啲食物都要放晒上前好啲啦。蛋糕度 damage 先用嘅，俾佢哋打嗰陣時要俾佢幫我回血下，使一啖回一格血咯，我記得係咁啊。啊得啦，唉，終於，哇！已經留守喺度咯，成班人。呢度。其實呢個場最唔好用就係打火機嘅啦。你最好係 damage 先用啊嘛，因為呢度咧有近海啊，好多海嘅。仲有冇咧？弓得唔得？射箭啦可以，射暗箭。有架船啊，嗰度係。而家形勢係好好嘅，哇！一講完形勢好好，即刻俾人即刻死人殺咗咯，我唔要佢雞肉啊！係喺我度，原來喺我度。哇！好似追狗追咯。有冇啲較好嘅食物俾到佢咯？豬扒，我俾豬扒你，我俾豬扒你，我俾豬扒你。追啊！哦，打錯字添。哎呀，我俾鎖鏈空格你啊！喂，你不要走啊！算啦，咁佢走我都唔辦法。可能佢以為自己有裝啦已經。
嗰度有人，嗰度有人，殺咗佢，殺咗佢。哇！佢啲裝真係好惡劣。射唔到箭，射到咯，同我預料一樣。哇！攻殺人，正！哇！全鐵裝啊，點睇呢？耶！全鐵裝，玩晒啦！哈哈哈！哇！damn it！好嘢！等先，哇！俾人斬咯係。哇！殺我隊友啦！殺我隊友！喂，唔好轉啦！殺我隊友啦！哦，殺咗咯 ！Yes， 贏咗！好啊，今集就咁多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各位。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Yeah.